Hello，大家好，我係阿 B。今日咧又去試下啲新地嘅鋪頭。每當一有新鋪頭開張嘅時候咧，我就好掙扎，究竟係應該即刻去拍俾大家睇啊，抑或等佢 run 順咗先拍俾大家睇咧？因為我又想將啲最新嘅資訊帶俾大家，但係咧其實同時間一間新嘅餐廳啱啱開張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嘢 run 得唔順，咁變咗佢嘅出品啊同埋其他嘢都可能會有甩漏，咁就其實對間餐廳嚟講咧，好似唔係幾公平。咁所以咧，我今次都好乖啊，忍咗3個禮拜先至去呢一間鋪頭咧。佢嘅來頭咧真係非常之大啊！講緊嘅就係呢一間車仔麵之家。如果大家以前係住喺灣仔區嘅話咧，可能對呢一間鋪頭非常之熟悉，即係可能咧你都有喺翻工時間排隊排到去條後巷嗰度，跟住揦住碗麵40度都照企喺街邊度雪嗰啲人嚟嘅，可能你就係其中一個人啦。咁我自己咧其實就未食過香港嗰間車仔麵之家，因為我唔係住港島區嘅。咁但係睇到其他網友介紹之後咧，我就即刻上去睇下啦，仲揾到一啲幾年前嘅 YouTube 片喎，係講呢一間鋪頭係香港無線電視台拍嘅一個飲食特輯咁樣啦，就係講呢一間車仔麵之家噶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嗰條片咧，可以撳下邊嗰條 link， 因為其實都幾多幕後嘅故事同大家分享嘅。亦都係因為呢條片咧，我就知道原來而家多倫多呢一間鋪頭嗰個老闆啊 Wilson 咧，佢就係香港嗰陣時車仔麵之家伍先生嗰個仔嚟嘅。所以我可以話咧，你而家喺多倫多食呢一個味道咧，同你以前喺香港食嗰個味道咧，應該都接近8-9成。我諗其中個1-2成就係減咗，就係譬如話環境因素唔同啦，同埋材料啦。咁可能唔阻大家時間，我哋而家翻返去睇頭先食嘢時候嗰啲片段咧。都有一段時間冇出過呢啲飲食片啊，因為早輪同屋企人去咗旅行，咁就去咗遊船河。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撳翻右上角條 link 睇下。其實我自己以前係冇食車仔麵呢一個習慣嘅，街邊篤魚蛋就有嘅，車仔麵咧就係識咗我老婆之後咧，係俾佢影響咗，我先至慢慢開始食呢一樣嘢嘅啫。咁其實近呢輪多倫多都開咗好多車仔麵嘅鋪頭啦，但係你話一間真正由香港街邊賣到搬咗入鋪頭，跟住再將成套嘅真傳搬埋過嚟多倫多，繼續將呢一個家庭生意延續落去咧，就比較少機會遇到，所以咧我係幾期待嘅。望下隻錶咧，今日係星期2嘅晏晝4點鐘到啦。咁我哋入嚟嘅時候其實係3點45分左右咧，就坐咗一半人咁上下啦。咁但係我其實一路拍落去嘅時候咧，到我 end up 最後應該係4點半走到咧，已經坐咗7成客噶啦，所以都幾犀利。白底黑字嘅餐牌清楚列明咗呢度各款嘅食物同埋價錢等等，所以都幾容易明白，幾容易睇嘅。唯一我唔知道嘅咧，就係原來車仔麵咧，譬如話你嗌3餸啦，加辣係唔會當係其中一種餸嘅，即係你係3餸跟住再揀加辣都得嘅。我嚟呢度其中一個目的咧，就係想試佢嗰個生炒咖喱魷魚啊，聽落咧就非常之吸引啊！但係我睇餐牌嘅時候咧，又見到冇骨泰式鳳爪啊，咁我就貪得意就嗌埋呢個嚟試下啦。一碟大概有6隻嘅冇骨鳳爪啦，味道咧就係酸甜再加微辣。我老婆咁唔食得辣嘅咧都接受到，所以咧應該大部分人都食到嘅。鳳爪亦都處理得好好，咁就唔會有異味，同埋煮嘅時間好好，食落去咧都仲係非常之爽脆，加埋啲醃蘿蔔酸酸甜甜咁樣咧都幾正嘅。如果遲啲譬如話天氣熱啲厭悶啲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開胃前菜嚟嘅。餐牌上邊咧有幾樣嘢，如果你加2個半咧就可以跟埋餐飲嘅，熱或者凍都係同一個價錢。我哋就揀咗佢嘅凍奶茶，正常啦，不過比較偏甜，我諗下次要少甜先得。喂，你拎去邊啊？我拍緊嘢㗎。唔緊要咧，咁順便拍埋碟生炒咖喱魷魚。呢碟魷魚咧絕對冇令我失望，唔係話啲咩米芝蓮級數嘅好味道，係佢嗰種回憶，你一擺落口嗰個香港街邊味道咧係完全翻晒嚟，絕對係我細個喺街邊篤魚蛋嗰一種咖喱味嚟。我喺多倫多咧咁耐咧，真係第一次食到呢一種味道啫。咁除咗個街邊味道之外，其實佢個魷魚都 OK 嘅，新鮮有魷魚味，同埋個口感咧係幾 Q 彈嘅。嗱，講明先啊，Q 彈唔係粗口嚟噶。食完前菜就食今日嘅主角啦，3餸車仔麵，我就揀咗大腸魚蛋蘿蔔拼油麵。
佢呢度嘅車仔麵餸呢，我諗我會用平民化少少去形容佢啦，因為而家有啲新開嗰啲呢，啲餸好鬼巴閉，好誇張噶嘛，係咪？我叫嗰啲做進化版，而呢個呢係傳統版車仔麵，同埋佢嘅份量都唔算少啊，有4粒魚蛋，好似有4粒蘿蔔，4嚿大腸，啲大腸都係剪得幾大嚿，同埋睇落去呢都處理得幾乾淨。湯頭方面呢都幾清澈，同埋幾香骨味，亦都冇落味精。你見到啲浮油呢，我諗係嚟自於啲油麵嘅，就唔係本身個湯底嘅。呢一粒魚蛋呢，就正正講中咗點解加拿大有啲食材呢永遠都唔會做到香港嗰一種水準啊！但係呢個就係地理環境因素問題，所以都唔係好關鋪頭事嘅。蘿蔔冇揀過啦，太多渣失敗。佢嘅蘿蔔就應該有揀過啦，所以係甜同冇渣嘅。大腸正如我所料，處理得非常之乾淨，所以冇異味。加埋佢剪嘅 size 夠大嚿，食落去呢口感幾豐富，滷水味都做得好香，亦都係香港嗰種街邊滷水味道啊！油麵嘅份量唔少嘅，咁就正正常常啦。牛筋就喺我老婆嗰碗撻翻嚟嘅，我自己個人覺得係煮腍咗少少，可以再有翻少少口感。順便俾大家睇埋我老婆嗰碗呢係牛筋豬紅紅腸拼油麵，咁我就唔係好食豬紅嘅，所以幫唔到大家試啦。睇佢嘅反應呢，應該係 OK 嘅。咁紅腸就係加拿大紅腸，大家都食過啦，係咪？咁嗰啲都唔使點講噶啦。整體嚟講呢，我都覺得老闆係盡咗佢最大嘅能力，將香港嗰啲味道完完全全咁搬過嚟。咁但係食材始終你冇得講啊，呢啲佢哋都控制唔到，冇辦法嘅。我自己個人呢，其實最中意就係佢嘅生炒咖喱魷魚啊，嗰個咖喱真係好有香港街邊嗰種味道。風味呢就冇得搬過嚟噶啦，除非係老闆肯整2張企台，等大家如果選擇中意嘅話呢，可以企喺度食啊嘛。雖然欠缺咗風味啦，但係呢，我睇完佢嗰個特輯之後呢，其實我仲食多咗一種味，就係人情味啊。因為車仔麵之家嘅始創人伍老先生嗰個奮鬥精神呢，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去學習嘅。咁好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收睇。如果中意嘅話呢，就記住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